Hello，大家好，今次又輪到 2+4嚟同大家開心 share 一下一啲室內設計嘅小知識啦。咁今次呢，我係會攞我自己新租嘅一個單位嚟去同大家做一個少少嘅分享。咁你睇到啦，而家我新租嘅一個單位呢，係大約300零尺嘅兩房單位嚟嘅，咁係非常之市正啦。亦都多咗好多空間去俾我擺我現有嘅家私。咁你而家見到係有粉紅色嘅有 number 尺寸嘅家私呢，都全部都係我而家現成有嘅。咁好彩可以塞晒入去之餘呢，個空間係會大好多啦。咁但係呢，喺呢個 floor plan 入邊呢，你都會見到一啲好奇怪嘅位置嘅。譬如係洗手間係會偏細啦，而個房門呢，個門口係對出開，即係對個廳嗰邊開嘅。咁變相呢，喺我梳化嘅位置同埋電視機嘅位置呢，如果我一開門嘅話，佢就會阻擋咗我睇電視噶啦。咁所以喺呢間屋入邊呢，我會係有少少嘅喐動，同埋係會改咗佢哋嘅顏色，而導致到嗰個空間感同埋個生活質素係會提高嘅。咁睇翻現成嘅相啦，咁收屋嘅時候呢，咁基本上個牆身係會比較花啦，而走廊門呢係用一啲比較深沉嘅顏色嚟去做啦，即係比較係 old school 少少嘅。咁而房門都係用咗好普通嘅木門嘅房門。咁而我自己再翻新咗之後呢，咁就係會有少少唔同嘅。就譬如係我拆咗嗰個房門啦，咁而亦都由咗個門框嘅顏色係變成係一個粉藍色嘅，咁就會令到個空間感更大啦。而亦都好多謝業主佢自己再幫我去做個維修嘅牆身啦，咁就由翻一個全白嘅顏色，咁就會令到個空間感係更加大嘅。咁而喺走廊嘅位置同埋大門呢，咁我就轉咗用一隻深灰色係愛嚟做個門框。咁就會令到嗰個空間就會冇咁沉悶同埋冇咁 old school 嘅。咁去到廚房嘅位置啦，咁現成個廚房呢，就比我之前個單位呢係大咗2倍，咁就可以擺埋洗衣機同埋雪櫃入去啦。咁但係你睇到嗰個櫥櫃嘅位置就會比較麻煩少少嘅，咁因為日久失修啦，同埋俾啲油漬去侵蝕呢，咁嗰啲膠板呢係全部翹起而係唔用得嘅。咁但係業主同我都會覺得，如果而家佢突然之間做一個大翻新呢，一來嘥錢啦，二來會嘥咗嗰啲本身現成有嘅嗰啲木板。咁變咗佢都有個想法，就係會想掹走晒嗰啲膠板，然後再批個灰，再油個油，咁就希望可以再用得再耐少少。咁我都同意呢一個做法嘅。咁但係呢，吊櫃嗰一 part 呢，我就唔同大家去分享住，因為吊櫃嗰一邊呢，我都仲喺度整緊嘅。咁我就淨係分享咗矮櫃嗰一 part 啦。咁業主呢，就用咗成個禮拜時間嚟去幫我去拆嗰啲膠板，然後去批灰。咁我都好多謝佢幫手去咁樣做嘅。但係後尾呢，我就要求話不如咁樣啦，顏色嗰方面就我自己有啦，就唔好要老人家咁嘥力氣去做呢一樣嘢啦。咁所以呢，你就會睇到我就會用咗油啦，但係就唔係油牆身嘅油啦。係油鐵閘嗰啲油去油過嗰個膠板門嘅，咁就可以令到佢係比較防水一啲啦，同埋係比較靚身一啲，感覺上會似鋼琴漆嘅。咁但係其實呢一隻唔係鋼琴漆嚟嘅，只不過係普通瓷油嚟嘅啫。咁我就用咗一隻深灰色嚟去做呢一隻嘅門嘅顏色啦。咁而喺櫃桶嗰方面呢，我就會用咗一隻粉藍色嚟去做中間嗰個櫃桶，咁咪令到成個嗰個效果會冇咁沉悶嘅。咁後尾呢，我就再加翻少少 pattern 上去啦，就會令到嗰個木門就更加係會新鮮感會再重一啲嘅。咁而另外啦，睇翻個大門嘅位置呢，咁你就會見到呢一個係非常之傳統嘅香港式嘅鐵閘啦。咁基本上大部分如果細個係有住過公屋呢，都會見過呢一種嘅鐵閘噶啦。咁我亦都深信佢嘅歷史應該都年紀會係大過我啦。咁但係我對住佢呢一個鐵閘呢，我就好有親切感嘅，因為我細個嘅時候係經常性需要幫爸爸手去翻新呢一啲鐵閘去油油嘅，咁所以呢，我都係會用翻瓷油去油翻個鐵閘
同埋係個大門嘅顏色啦。咁你見到我中間嗰度呢，就用皺紋膠紙框住咗一個位置，咁係本身就係想 highlight 翻嗰個木門嗰個 number 嘅。咁到最後尾呢，我就揀咗綠色嚟去撞一隻粉藍色嘅。咁粉藍色係做嗰個鐵閘門呢，係會比較新鮮啲嘅，同埋係會同其他嗰啲單位係會有所 stand out。咁而木門用咗一隻翠綠色呢，就係希望再更加 stand out 啲，就撞一撞色。咁撞完色之後呢，再加埋一隻黃色嚟去highlight 嗰個房門嘅 number 呢，係會更加容易去俾一啲外賣仔嚟去送外賣啦。好啦，咁然後講返到最後尾個房門，我係點樣處理佢呢？咁由於個房門拆咗落嚟，咁佢其實都新淨嘅，咁亦都冇理由去就咁抌咗佢咁嘥啦。咁而我自己本身嗰個衣櫃呢，就因為實在係用料太差啦，咁經過咗2次嘅搬屋之後呢，其實嗰個櫃門背呢就已經係爛咗嘅。本身我初初就諗住不如抌咗佢啦，都已經用咗好幾年啦。買個新嘅亦都唔係貴。咁但係後尾諗諗下，咁不如我再用翻嗰道門係愛嚟做嗰個衣櫃嘅背脊，咁就可以唔需要製造多一件垃圾，亦都可以慳翻啲錢嘅。咁因為我哋公司嘅理念都係以環保為主啦。咁環保係啲什麼東西呢？如果擺咗入去室內設計嗰度，咁其實就係減廢啦，即係唔好製造咁多垃圾，同埋唔好用一個購物買嘢嘅心態嚟去解決問題。咁而今次呢一個分享呢，亦都係希望可以大家再進一步去諗下你自己屋企嘅家私啊，或者係牆身嘅顏色配搭啊，點樣去運用，可以令到係用一個 DIY 又或者係一個少啲嘅價錢，同埋減少廢物製造嘅方式，而去令到你嘅生活質素係可以提升嘅呢。咁今次嘅分享呢，都希望係大家可以再諗多一步去做多一啲嘢。咁其實少咗一件垃圾呢，對呢個地球嘅負荷都係會有所改善嘅。咁我亦都希望係可以每一個人可以有一個少少嘅進步，咁可以令到香港可以更好咁樣咯。咁多謝今次大家聽我講咗咁耐啦，咁亦都希望大家係可以多啲嚟我 Facebook 度睇下啦，然後可以去下 Instagram 睇下我哋公司嘅設計風格係點樣嘅。咁多謝晒各位，希望係大家都可以學到少少嘢啦。拜拜。